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今次咧就大埔咧發生火災啦，令到香港都帶來不安啦，即係大家都有啲傷心啦，即係好唔開心咁。咁我之前咧，我同阿容啊，同埋阿 Yuki 同阿象，大家都好似忍唔住喊咯，見到啲新聞，係啊。嗱，咁我之前咧就捐咗去公益金啦，即係見佢哋好慘啊，我即係好有善心咁咯，即係捐款咧，即係我哋就捐款就作為個好榜樣咯，即係譬如行多啲善事啊，即係積翻啲陰德咁咯。嗱，咁今次咧阿 Yuki 幾好啦，咁多謝阿 Yuki 咧，佢好有善心啦，就肯樂意捐款㗎啦。嗱，咁捐款咧就可以用支付寶啦，就呢度嘅。嗱，好多間機構㗎。點樣捐啊？姨呢排好多騙徒喎，我都唔知邊一個係真㗎喎。嗱，呢啲全部機構咧就可以捐㗎咯，係啊。我哋捐款都要揾一個啱嘅平台，咁我哋先至可以幫到人，千祈唔好亂信人啊！係啊，即係喺銀行過數都得㗎，有啲嗱呢個係支付寶，有好多間機構啦。咁之前咧就好多機構咧都感謝有啲藝人咧就好樂意咁積極咁捐款啦。咁佢哋有啲又捐咗100萬好多啦。咁即係都多謝阿李嘉誠就捐咗3000萬咯，係啊。好，大家都為呢件事咧心切沉痛啦。咁希望大家都唔好因為個善心咧被人利用啦，都要捐款之餘咧都要保持清醒啊！唔好信太多網上嘅一啲製造混亂嘅留言啊咁樣咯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